提前開路，買通牛鬼蛇神包送到。今年就彩色電視錄影機全套，明年呢就汽車洋樓同埋雪櫃洗衣機。你哋零零星星啊！阿爸阿媽，今年燒住咁多嘢俾你哋先啦，出年我賺到錢再燒多啲好嘢俾你哋。屙尿唔好屙落火盆度，快啲翻去啊！你阿爸揾你。哎呀，三婆，你又揦着嘢啦！哎呀，撞鬼咯！人老咗啊，真係論盡嘅。唔好潑啦！阿叔啊，少街衣最忌係俾人中途潑熄噶。點解？鬼門關一年開放一次，佢哋渴望親人報師，咁乘興而來，拜興而回，你話會點啦？借名，三婆冇潑啊！哎呀，咩啫？有鬼啊！冇事嘅，阿蓮啊，攞啲香燭過嚟。三婆跪低。誠心求求認錯，有怪莫怪啊！得啦，三婆，起身啦。三婆，佢接受咗你嘅道歉噶啦。係咪真㗎？阿蓮，扶三婆入去休息下。真係冇事啊嘛？冇事噶啦，休息下先啦，好聲啊！你有怪莫怪，千祈唔好怪我。哎呀！真係冇事啊嘛？冇事咧，你放心。係咯，唔使咁擔心啦，入去唞下先啦。小心啲身啫，又唔飲罰酒。救命啊！阿蓮啊，救死我！三婆入去先。